唔係四代宅買唔起，而係呢度嘅別墅更有性價比。呢度係旗江新城唯一一個別墅下，面積132方，實用面積去到300平方嘅。你睇呢度門口嘅話，一樓就係100平方嘅花園啦。呢個花園可以喺呢度做自己 design 自己中意嘅花園，或者約翻朋友過嚟 BBQ 都啱晒啊！咁我哋而家入嚟睇睇呢個格局下。呢個大客廳超過45平方噶啦，成個客廳開間8米，採光面亦都係非常之足嘅，非常之通透下。呢套廚房位置可以做咗中西台嘅中西結合，亦都非常方便嘅。竹樓仲有一間臥室嘅，就非常之適合留翻俾我哋長輩居住。旁邊就係衛生間啦，亦都更加方便嘅嚇。呢個位置呢，我哋都預留咗一個電梯位喺呢度嘅。咁我哋而家行樓梯上去，上到嚟2層佈局嘅話係3間房2個衛生間嘅。咁我哋先嚟參觀一下呢個小朋友兒童房嚇，採光都係 OK 嘅。咁旁邊仲有一個衛生間。再過嚟嘅話，而家設計咗係一個客廳嘅嚇，即係2層嘅客廳。到時你利用翻呢個空間，可以做成房間都冇問題嘅。旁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亦都係採光面270度嘅，採光非常之靚。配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衛生間嚇，連浴缸都可以擺放得到嘅。我睇。咁呢度旁邊係西區澳園嘅生活配套已經非常之成熟噶啦，即係我哋一啲街鋪啊、便利店同埋食肆全部齊晒，包括呢度位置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中山3號中山北站嘅日常嘅出行交通都非常之便利噶吓，包括亦都有我哋香港嘅直通巴士可以放返香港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度總價200零萬，可以攞低一套啦，你可以選擇無期或者大裝修嘅方案。都冇問題吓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